好，大家好啊，新正頭啊，仲係咪啊？我哋要講翻啲恭喜説話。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。利是逗來。係啊，呢個大佬俾嘅。多謝。啊，我哋恭祝佢連生貴子。好嘢。好唔好啊？仲有啲咩啊？仲有 Andy 話未到初15都可以派利是啊，繼續啊！攝錄嘅大家，你哋等我啊！係啊我會嚟㗎，pay me 都得。係啦，OK，好啊。仲有大佬話要咩不勞而獲喎？哦，好啦。好啊，即係有作我揾到佢好咧。應該唔使。哦，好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咁空曠環境做咩咧？咁我哋就會做一個評測啦。咁啊，又係 Sam Young 啊，好多 Sam Young， 你係咪做咗 Sam Young 代言啊？好似最近都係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試一支Sony Mark 13嘅鏡頭。咁啊，大光圈正啊，啱晒我。係話要企到好遠㗎，唔知要企幾遠啊？係啦，同埋企近啲又影唔影到咧？我哋試下佢啦。好，係咪行啊？行啦，你行嗰啲啦。咁首先咧就講下支鏡嘅外形先啦。咁啊第一件事咧，我話同我之前講啲都係啦，真係都要讚嘅，呢樣真係靚仔咗好多啦。咁啊鏡頭上面咧會有個對焦環啦。咁啊你見到咧佢會有一啲咧好似車胎紋定唔知網紋咧，咁啊都幾靚嘅。咁啊會有啲唔同嘅 custom 掣啦，可以撳啦，可能 set 咧光圈啊，定係咧 set 呢個自動手動對焦嘅按鈕啦，仲有呢個對焦嘅範圍啦，可以自己揀。咁啊，同埋咧佢會有呢個遮光罩，我好中意呢個遮光罩。佢唔係咧平時好似好脆弱嗰啲膠，有少少似直膠啊，定唔知點樣咧，好實淨。咁啊，整支鏡咧嘅大細，我覺得都係相比於 Sony 啊同埋Sigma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。但係咧佢個樣咧真係絕對係唔係一啲普通嘅鏡嘅價錢，即係普通質地嘅感覺係比較咧係靚仔好多㗎。咁今次呢支咧鏡嘅重量咧就有啲驚喜喎。咁啊，佢係764 gram 啦，比 Sony 嘅900幾同埋咧Sigma嘅1200幾咧為之輕喎。咁我覺得咧呢個係今次嘅一個賣點之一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好似喺呢個距離咧，會影到全身嘅 Ellie 加啲景啦。咁我就行近啲啦，睇下咧行到幾近可以影到半身咯喎。咁咧呢度就影到半身啦。咁啊大頭嘅話咧，佢呢度咧可以影到大頭啦。最近可以幾多咧？咁啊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69米啦，又係比加超喎。你睇下嗱，好似呢個範圍咧。都可以影到佢嘅比加超啊，同埋佢啲手指。哎呀，啲手指咁酸。係啊。你仲要係啊？另外啦，鏡頭嘅影像質素咧都係唔錯嘅喎，開盡1.8光圈啦，中焦範圍咧其實嘅影像咧非常之鋭利啦，見到眼睫毛咧都係好清楚可以數得到嘅。咁鏡頭嘅 filter size 咧就係82mm，咁同 Sony 同 Sigma 咧兩支都一樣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應該都唔會有晒3支嘅，如果咪就可以共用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用 Sony A74啦，配合呢支咧係Sam Young 嘅1.8鏡頭啦。咁我睇下咧佢個 AFC 呢個追焦嘅效果如何咯喎。咁啊 Ellie 咧可以向前行啊，係啦。咁一路咧都係可以追得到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試下去到呢度咧左右搖下先，係啦，喐下。我哋轉個圈，轉另外一邊啦，睇下雲尾先，係啦。
再行前啲，行前啦。好啦 ，OK， 好啦，再喐下睇下。哇，好大風啊，都追得翻啊，掂唔掂啊？頂唔頂得順啊？頂唔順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咧由呢個咧近嘅對焦啦，去到咧無限遠嘅對焦個對焦速度嘅變化會係點咯喎？我對翻 Ellie 係啦，對翻後邊啦，再對翻，咁啊速度咧都係唔錯嘅。咁鏡頭啦就會有呢個咧係 STM 嘅摩打啦，咁啊對焦咧就會比較靜，咁尤其如果中意拍片嘅朋友咧，咁啊啱晒啦，咁啊差唔多冇聲咁滯嘅對焦。咁啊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一試啦，由 1.8 光圈啦，去到22光圈啦，嗰個變化會係點咯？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個啲相嘅效果啦。落嚟我哋就試下咧抗圓光能力啦。我哋將鏡頭啦對住光源啦，咁咧都唔會發現咧有一啲咧好勁嘅飛壓咧會出現嘅喎，所以咧個效果咧都係唔錯嘅。咁啊初步啦，咁其實呢支鏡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嚟好似我去一啲咁嘅空曠環境啦，想有啲影一啲咧好有壓縮感嘅效果嘅話咧，135焦段係非常之適合嘅，仲要 1.8 嘅大光圈，咁仲要佢咧只係700幾 gram 咧，我覺得個負擔咧唔會好大，所以帶佢咧嚟攀山涉水去影相啊，影一啲嘅人像鏡人像嘅效果啊，或者想影一啲咧好有壓縮感嘅效果咧，咁呢支係非常之適合啦，遮光罩都好靚仔啦嚇，都同埋好輕便。咁我覺得咧，帶佢周圍去影相咧係唔會好大負擔嘅。價錢方面啦，建議零售價就係7099蚊啦，就相對於咧 Sony 原廠啦同埋Sigma嘅副廠鏡咧，價錢都係相對為之低嘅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因應翻咧自己嘅需要啦，例如係影像質素啊，佢嘅影像效果啊，佢重量啊、外形咧就選擇翻咧自己最適合嗰支啦。就嚟到呢度啦，咁要點啊？又係我啊！今次到你啊！好啊，記得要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，同埋記得啦，記得要 like 埋我哋嘅 IG 啊 follow 埋啦，係啦，仲有冇嘢講啊？咔嚓！好啊，你影我啊！好，下次不如我做 model， 你影我啦。唔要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你唔係整翻個夾咩？你唔係整翻個夾咩？呢個咪就係傳説嘅 Vivi 神器啊！夾高個鼻都得㗎。掂喎！攞嚟做咩㗎？獸面。除咗獸面咧？夾住個頭。掂喎，好睇好多啊！多功能。大埋。